咧佢哋咧福愛嘅關懷行動啊，真係犀利！上山自魚，自魚，係啦。即係嗰啲蔬菜啊，講我哋麵包我哋分咗出去先啦。係。陣間佢哋會再俾 list 咧，所有個人都呢個貨倉將嗰啲貨搬落嚟啦。唔該晒。好，你交俾我啦，呢個責任話喺我度啦。呢個家庭有啲危險。你叫什麼名字？Brian。旁边的就进来。啊，旁边的这个进来。来，小慧，坚持到底。18 18 18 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師媽，今日星期日做咩事啊？我哋早晨，今日好興奮，因為咧我哋大馬士革咧成日咧都要咧去睇下一啲馬來西亞嘅好人好事嘅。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巴生呢一笪地方咧有一個叫福愛之家喎。咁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咧佢做好多善事嘅喎。其實佢係一個兒童機構、兒童院啦。係啦。咁咧逢星期日咧，佢就會做一啲咧派飯啊，俾啲有需要嘅朋友嘅活動嘅。冇錯，佢哋咧而家有一個行動叫做448嘅 Food Bank， 即係食物銀行喎。咁咧佢哋咧就係每個月咧都會咧揾啲義工咧去派一啲食物俾有需要嘅貧苦大眾嘅。咁所以咧係非常有意義啊！佢哋而家已經開緊工㗎啦。喂，我發覺咧，可能做善事啊，所以人都靚啲啊，所以好多靚仔靚女喺度。呢個係咩嚟㗎？嗱，呢一個咧就係咧佢哋咧福愛嘅關懷行動啊。咁咧就叫448喎，就係話咧每個月咧你只需要咧收4個鐘頭咧就嚟到呢一度做義工，咁咧就幫手 pack 嘢啊，同埋咧送呢啲食物去俾有需要嘅人。如果你譬如話每一個月1年有12個月嘛，所以只係需要你48小時嘅咋1年。我哋係依家係北京緊呢啲嘢啦，我真係上車先。你首先要介紹下子怡先嘛，子怡真係犀利，上山自魚，係啦，佢咧犀利啊！上山下海咧乜都得嘅，係啦。咁咧就有幾個孫啊？9個啦，9個孫。佢睇到真係佢都 slim 喎，佢個身材仲好過你喎。係喎，係嘅。我會覺得哇，好犀利啊！正能量，正能量。所以我就話啦，做得善事咯，人都會後生啲。係，我哋陣間就根據佢帶隊我哋，咁啦參觀下點樣去做呢件事係嘛？好，OK。將啲自己要派嘅嘢就擺落個箱度。因為呢個係魚，因為係會整到個車會流出嚟嘅水嘛，所以咁樣我知道幾個家庭，咁樣我又執咗先咯。呢架菜嚟嘅咯。你今日就負責3、4個家庭咁啦。啊，暫時係今日係特別少啲啦，因為我早幾日啦，我已經係派咗嘅6個家庭咗。即係你自己私底下已經係成日走，即係一有時間就幫手派咁。因為我一個人負責好多個家庭，我一個人負責12個家庭，所以我今日咧我就分咗3個家庭俾另外一個義工係負責咗，所以我就比較少咗家庭咯。可能佢要照顧我哋啊嘛，咁。係啊。都係麵包，我相信係好多咧機構俾捐俾佢哋嘅，係啦，係啊。其實呢間屋嘅地方都好大喎。係喎，好似係由幾個地屋咁打出嚟。呢度有個濕廚房，可以自己參觀下先。宿舍同埋一個操場啊，兒童咧就會喺呢一度居住嘅。哇！佢都俾一個好大嘅地方佢哋踢波。應該係2個地屋打通咗啊，2個即係嗰啲叫做角落頭嘅地屋打通咗。搞掂嗰啲即係嗰啲蔬菜啊，講我哋麵包我哋分咗出去先啦。係。陣間佢哋會再俾 list 咧，所有個人都會入呢個貨倉將嗰啲貨搬落嚟啦。咁嗰啲通常所有嘅義工嚟嘅時候咧，佢哋一樣要做嘅係佢嚟到報名啦，簽到啦，簽到。之後咧，我哋就會陣間會有一個 briefing 嘅時候，就講你哋新人全部加咗，即係我哋有個 WhatsApp 做點解咧？因為呢個 WhatsApp
分咗就俾啲霸生嘅啫，即係呢個霸生區，因為我哋有成8個點啊，所以呢個點咧做所有嘅義工新嚟又好，你加入去，咁啊將來有咩 announcement， 我哋喺嗰度講俾大家聽，即係我哋個報告幾時喺呢個Food Bank Day 啦，嗰個食物銀行，我哋差唔多每一個月第4個禮拜就會做噶啦，但係我哋會如果我哋有咩變動，我哋當中會講，係坐船啦，過島啊，呢個島叫吉啖島，吉啖島我哋知，我哋去，即係我哋30號，如果你愛你去30號，你再30號咧，拜六咧，我哋朝早8點喺呢度聚集啦，8點半之後我哋帶嗰啲佢哋嚟幫手攞食物，再過去呢個 port 啦，即係我哋嘅嗰個jetty啦。咁樣咧，我哋就一齊坐船過去對面啦。對面咧點樣做咧？我哋就會做嗰啲，就俾知道呢個係我哋嘅點，即係我哋做咗10年，10年喺呢個島裏邊，我哋載咗30個家庭，即係個呢個單親嘅孤老多啦，1年1擺啦，即係派紅包俾佢哋，咁樣就俾食物佢哋請佢食飯。即係嗰啲義工咧就會跟佢哋去一啲家庭啊，即係因為好遠㗎，所以唔行得路，行到係2個鐘㗎，即係個島係咁細，但係啲我唔知喎，通常都係一個pot 嗰度食嘢咁樣，原來要行好入嘅。你要入去嘅話就係2個鐘㗎，因為你行路好慢啊嘛，佢有好多個窿罅㗎，即係你唔知道邊條路帶，係當地人先帶得你嘅，因為你好亂㗎，你唔可以自己去。哇！咁你都好多 event 喎。由頭先你所講，你有好多個點啦。咁如果譬如話啲 fans 真係想做義工啦，咁其實就係可以就近佢哋屋企附近嘅福愛之家點去做嘅係咪？即係我哋叫做448活動啦。我哋唔叫福愛之家，福愛之家只一個，福愛之家只不過係一個其中一個點。但係我哋叫448關懷活動啦，即係嗰448義工嘅呢個分發食物咧，我哋有8個點啊，就睇佢住邊一度啦。我哋有義工係吉隆坡嚟嘅，雖然而家吉隆坡好近係蘇邦嘛，但係佢都覺得冇想我哋罷生，因為時間就喺禮拜。我哋都歡迎所有嘅唔同點嘅義工，如果你想參與嘅話，你想去到我哋嘅網站啦，網站你哋去睇睇我哋每一次做未做之前，我哋會 announce 出嚟嘅，或者個小紅書啦，你都可以睇睇小紅書嗰度，我哋會俾大家知道啦。大家要留意448運動啊！其實咧，我本身咧昨晚呢個448活動係因為喺12年前啦，即係我本身係做咗社工29年啦。哦，你係社工嚟嘅，社工29年啦，即係我係專業㗎嚇，所以佢哋叫即係失敬。係，即係佢叫我 Dr. Joseph 啦，即係博士啦。咁我本身係專做社工，做咗29年。咁樣在2012年嘅時候，我開始呢個兒童院咧，兒童之家咧，係收養嗰啲被虐待、被拋棄、被忽略嘅家庭、單親或者孤兒啦。但因為我哋食物收得好多嘅時候咧，有好多嘅家庭嚟到需要資助啦。咁當時我本身同2個理事咧，做1個月都派10幾間啊，即係好攰㗎，因為一個人做啊嘛。咁我哋又煮飯俾小哥食啦，又要載小哥翻學啦，又要派食物喎。咁嗰啲家庭，我覺得佢唔係講一定要住喺我哋裏邊㗎，所以我俾佢哋翻屋企啦。咁我哋每個月俾你食物，係呢我哋關心你啦。咁我做越多，我唔得啦，咁唔得，所以忽然間嚟一個諗法就係講，我哋講可能上帝感動啦，講你要聚集一班人啊，一班人做咩咧？就做呢個慈善活動。咁一班好多人嘅時候，佢希望做慈善，但係佢唔識點樣做啊。咁唔緊要，咁你哋嚟啦，我哋教你啦。咁我咪組織咗呢個義工團啦。慢慢從福愛義工團變成448義工團。咁點解叫448義工團咧？我哋覺得如果大家咁忙嘅話，可唔可以1個月啦？我鼓勵你哋啦，你哋做奉獻4個鐘頭啊，有4個小時。咁1年12個月嘛，即係幾多個小時咧？總共48小時啦。所以448就咁樣嚟啦。即係鼓勵所有嘅人咧，你點樣幾忙都好，你同你屋企人，或者你同你嘅家人一齊嚟同我哋做善事，點樣做得簡單啫？你哋嚟幫手包食物啦，我哋帶到你去呢個家庭拜訪，好有意義嘅活動。好有意義，不過如果一家人嚟做咧，係非常之好嘅喎，你可以教到啲細路仔咧有呢個關愛嘅心啊。覺得愛唔可以就係口講啊，即係你要行動啦。所以我哋推到呢個活動，希望即係講
提倡啦，最後同大家講一聲，即係我哋嘅愛咧，可以其實好簡單啫，即係你花時間去拜訪另一個受傷嘅人，或者拜訪另一個需要你關心嘅人，咁就得噶啦，呢個愛好簡單嘅。我哋今日學習下，今日 Joseph 學習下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人嘅嘢。好，一於咁話啦。唔該晒 ，thank you。唔該晒。你個食物嚟自邊度咧？兩個食物，因為我哋福愛之家本身係兒童院嘛，即係我哋每一次咧都會放喺我哋嘅面主書。咁我哋需要啲乜嘢？咁嗰啲呢個有心人士咧就會攞過嚟㗎啦。咁因為咁樣嘅緣故，我哋太多食物嘛。咁有好多兒童院咧，佢哋會選擇即係講放到壞啦，或者掉啦。我哋唔會㗎。咁或者有啲人講，我哋會轉賣俾嗰啲嘅嗰啲嘅雜貨店。我覺得呢個係唔啱嘅事啊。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就會講將呢個食物送到去需要家庭裏邊係值黃金，即係比黃金更加值錢。點解？因為佢解決咗嗰個人嘅肚餓嘛。所以我哋嘅目標係希望在呢個成個嘅活動裏邊咧，我哋提倡就講，你食物俾到家庭嘅時候，個家庭會溫飽嘅同時咧，佢唔會犯罪嘅。其實仲有一個重點係點解我哋做食法咧？唔係單止係俾到義工有呢個關心嘅呢個方式，甚至乎係鼓勵個家庭裏邊，如果當你餓嘅時候，你千祈唔好做壞事，冇偷冇搶，因為你仲有一班義工關心你，即係你同我哋講。你需要啲咩嘢？我哋盡量去接待同埋去解決你嘅問題，或者我哋透過唔同嘅企業嚟幫助你。for example 啊，我哋嘅家店咧就好傷心嘅，點解？因為又要俾學費啦，又要買 stationery 啦。咁我點樣做咧？咁你哋唔使擔心啦，我哋揾企業嚟贊助啦，每一年200啦，即係年中同年尾咧，我哋會有書包俾你啊。有啲書簿津貼咁樣，即係我哋會要叫人贊助啦，書包啦，贊助嗰啲嘅文具啦，我哋送俾你啦，或者 Christmas 嘅時候順便多份禮物俾你啦。咁你覺得呢個關懷咧係你唔係一個人嘅，即係你呢個貧家庭你唔係一個人，即係你有一班人已經資助緊你同埋支持你。除咗咧係肚餓醫到你嘅肚餓之外咧，仲醫到你嘅心靈。呢個舊嘅袋，以後我哋新嘅袋做唔同嘅方式。呢個咧就係以前我哋做嘅，即係佢啱啱好咧。就係大概係裝唔會超過5公斤嘅嘢，5公斤嘅話佢會斷嘅。所以我特登做呢個咧，就係佢嘅車法就係希望佢能夠打橫啦，即係講佢會實啲啊，實淨啲。係啊，實淨啲。所以我哋一般上係劑嘅重量，除咗米啦，米又另外劑啦，即係嗰啲油啊，差唔多有8到10件物件裏邊啊，即係罐頭啊。你做咁多嘢，咁你哋嘅資金係咪即係人哋捐書啊，定係點樣嚟即係幫助你哋去即係持續呢個活動嘅咧？係啊，我哋靠大眾嘅捐款㗎，即係講嗰啲有時食物大眾捐啦。咁我哋唔夠咧，我哋就會做 campaign 嘅，即係我哋宣傳。而家我哋仲爭米，好似我哋今年我哋就遇到啦，年中咧咁啱因為我哋覺得新年期間好多人俾嘅，但過咗華人農曆新年之後3月到7月之間到9月咧好靜㗎。咁我哋就會有嗰啲，我哋就會推廣啦。我哋需要食物啦，咁或者我哋放網站裏邊，咁佢哋就會我哋反映啦。不過而家今次我哋愛籌300包米啊，即係5kg㗎。咁一包米大概係18蚊啦，即係馬幣18蚊。邊個想資助啊？你可以賣俾我哋，或者你哋捐去我哋基金會，即係唔係個人嘅呢個係靠係基金會㗎啦，係機構㗎，我哋嘅機構嚇。咁個機構叫福愛基金會啦。咁你捐落嚟，我哋就用嗰個錢就賣晒嗰啲米。或者有剩我哋就買嗰啲其他啲嘅物品啦。咁呢個我哋透過個方式啦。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佢哋嘅網站啦，同埋咧留意448 Food Banking 嘅網站嘅。其實你哋係咪一個 NGO 嘅機構嚟嘅？係啊，我哋一個 NGO 機構，即係我哋係合法嘅。合法嘅。即係我哋有2個 NGO，一個係兒童院啦，我哋係福利部嘅受承認嘅。咁我哋有 tax exemption，即係我哋有免稅收據。咁另外一個係我哋基金會啦，都係註冊嘅。註冊呢個我哋叫做ROS Registration of Society，咁我哋有呢個民證啦，咁我哋都係每一年我哋都交數㗎，我哋要俾政府知道㗎，每一年。因為咧而家有好多人想幫人，但係又成日驚俾人呃喎，咁好多時都唔知道幫咗究竟係咪真係幫到人咧？有需要嘅人係，所以我哋實地探訪下，係啦，就係拍攝下呢個過程，等大家有信心咧，可以咧知道點樣咧可以幫助都有需要嘅人，經過阿 Joseph 嘅機構咁樣。即係我再俾大家知道講，我哋點樣嘅透明化咧？嗱，你呢度睇啦，所有家庭係咪？點解我哋要 black and white 咧？即係我哋要證明咗我哋食物真係有到個屋企，所以呢個係我哋嘅單據啦，即係簽收，即係佢有名啦，邊一個係受惠單位啦，即係我哋嘅受惠單位有晒記錄㗎啦，咁佢哋收到佢簽啦。當然呢張單嚟都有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 㗎，因為我知道馬來西亞係咁樣嘅，因為有時候食物咧，我哋係冇辦法完全
check 到佢幾時 expire 嗰啲。咁會有咁嘅狀況嘅，可能去到嘅時候，咁啱我哋漏咗啦。咁我同個家庭講，如果你收到呢個食物之後，你再檢查啦，我哋會同你檢查。萬一我哋漏咗，你就expire date 點樣搞啊？唔緊要啊，你就掉咗佢，再通知我哋下一次再補翻嚟啦。哦，真係連呢啲都兼顧埋喎，真係。因為我哋都比較，因為我哋簽呢個嘅 agreement 好重要啊。點解？即係講你唔可以輸我哋㗎，因為食物上有時候 expire date 唔係我同你兩個可以兼顧得太緊要，所以大家都合作嘅。你見到好多紙牌喎，先係啦，因為咧一陣間咧佢咧就會將嗰個食物咧攞出嚟，咁咧啲義工咧就可以咧由呢度咁樣咧。根據自己嗰個packing list，咁就去執一袋一袋咁樣嘅，咁就可以攞去俾有需要嘅人啦。阿子偉而家忙緊啊，因為佢係資深義工咧，所以佢咧要幫手安排同埋管理啊，係啦。係啊，因為咧佢要咧，仲要帶一啲新人咧，因為有好多人咧我想做義工，但係佢唔識做嘛，所以阿志義咧就會介紹啊，講俾你哋聽，講解你應該要點樣做啦。申請嘅時候，我哋一定要寫好多嘅呢個所有嘅呢個記錄啦，即係佢申請嘅時候，我哋要批准㗎嘛，咁我哋會家訪，家訪之後先知道批准之後，我哋會做開始派食物，但每6個月我都會再審查多埋，即係佢需唔需要再繼續，因為我哋唔可以浪費食物。即係唔好話好似個個都話想要嘢食咁樣，係咪啱啊？係啦，即係有需要嘅人啦，俾。係啊，同埋我哋每個月都會再做個審查咧，我哋嘅組長會做嘅，即係佢哋會翻嚟報告啊，佢同我講呢個唔需要，即係有佢哋俾我知道點解，因為佢哋比我哋更加清楚呢個家庭嘅需要。過去咧我哋唔知7間就8個啦嚇，即係11年咗嚇，咁我哋幫過咁多家庭。呢個家庭你睇嘅數目1250個係咪？係個個月嘅，即係講，即係我哋而家嚟到每個月而家500間，即係全馬各地500個家庭，所以如果平均嚟講一個家庭100蚊食物，每個月我哋需要50千食物。哦，都有好多人嘅數量喎，碼都係好大，係好需要其他各界支持啦，係啦咁樣，冇錯。如果咧你想提供食物啦，或者你想做義工咧，你都可以揾我，我就可以帶你嚟呢度做義工噶啦。出錢又得，出力又得啊，冇錯。係啦 ，OK， 唔該晒，唔該晒。你睇呢啲 item 啦，睇呢啲 item 米，我已經會按負責，你唔好攞米㗎啦嚇，米啦，你都以呢啲麵包呢啲，你全部唔使攞咗，你淨係執呢度啦，響呢度上你睇呢啲 item，啊呢個麵碌一間佢哋睇嗰啲紙，覺得你呢個紙咧就擠響入邊，一張抽出嚟啊，就有2張，啊好，到時你俾我啦嚇。唔該晒，唔該晒。好，你交俾我啦，呢個責任話喺我度啦。呢個家庭有啲危險。係 OK。可能係你 Emma 或者 Elsa。M 係咪？你係呢個係鬆動啊，所以你 Elsa。哦，可以 ，thank you，多謝你。我幫手攞出嚟。謝謝。好，先啦。唔好打爛啦先嘛。係啊，唔會㗎，你要信得過我先得㗎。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罐頭啊，所以我要擺翻去罐頭嗰度。罐頭呢邊。茄汁豆啊。係啊，喺嗰度。你們在做什麼啊？在讀書。你們開心嗎？開心嗎？開心。開心啊！你叫什麼名字？Jack。Brian。是我。是麥，這個是麥來的。即係呢啲係捐出嚟嗰啲啊。捐食物嚟啦。哦，捐食物嚟啦。佢係捐食物嚟。即係佢哋會㗎，佢哋知道咗。哦。間公司贊助啊，即係差唔多係 expire date 咗，哦。所以我哋而家開始派咧，就12月仲嚟一次食啊。哦，佢唔好浪費食物咁樣。係啊，即係我哋會有公司即係講。企業本講佢哋愛清貨啦，咁我哋調翻1-2個月嘅呢個 live show 啦，咁佢會送過嚟嘅。呢個好啊，呢個。佢就問我哋有幾多，我需要幾多箱啊？是100箱或者200箱啊？我哋就派俾嗰啲家庭或者派嗰啲其他啲 NGO，即係我哋大家分享啦，咁嘅。因為呢啲 expire 唔可以放太耐。佢呢啲係即刻飲到。你睇我成個人醒神晒，我哋搖身一變，亦都係着咗制服啦。因為我哋要參加，即係成日落手做嘅，唔係齋拍攝先嘛你。啱。係啦，我成日準備晒，幫手啦。好。OK，請問誰是第一次來的？
今天谁是第一次来的？哇，我第一次的新朋友，今天很多新朋友，很多新朋友，来好不好？给你们自己一个掌声好不好？谢谢。好，欢迎你们来到参加我们的四肢八运动 ，OK？ 也跟你们旁边的人说 ，OK？ 很高兴看到你今天 ，OK？ 很高兴看到你来。我们没有做这种动作的 ，OK？ 这种动作如果有做的话，我们在审核的时候已经做了。哦，审核就是说，当他申请的时候啊，我们会做这些动作。4年4年了啊，他们是半个马来西亚人啊，但是是半个马来西亚的香港人 ，OK。那么呢，今天他们这天呢来到我们当地的采访呢，究竟我们48运动是怎么样的一个运动啊？所以我们希望呢，我们透过这样的运动能够跨越全世界啊，但是从亚洲开始哈。那么我们能够希望这个 YouTube 的这个宣传能够去到香港，让大家都知道。我们有机会，我们可以欢迎香港的朋友都到来马来西亚跟我们一起做这个的活动啊。那么我们也给大家知道一下，我们也开始跟新加坡首影结合了，就是这个礼拜的拜一跟拜一的那天早上下午，我跟CEO 呢过去新加坡。每一组的组长都要带人哦，每一组的组长都要带人。1、2、3。我们致力用4个小时改变社会，我们一起来爱与关怀。使命宣言1、2、3。用热血号召爸爸，用汗水改变社会。我们相信最大的福气就是爱人如己。到天老板，请你到公司开工了。有口號嘅喎，哇，犀利！旁邊的就進來。旁邊的人再進來。愛與關懷，改變社會。堅持到底。48 Go！ 開工啊你？係啊，我要開始開工啦，唔會執漏嘅。執嘢。青菜、面包是沒有在你剛剛的菜單裡面的哦，但是餅乾咧係要。喎，一包大，一包細啦，係咯。你入咗落個袋度先，我知嘛？跌爛咗啲食物咪你啱。係啊，我 pack 佢先。個袋咧實在太滿啦。哦，滿咗添啦已經。嗰啲應該要執好佢先。咁你再攞多個袋咪得啦。佢好似一袋一個人啊，我要 pack 好佢先。仲有乜嘢你嘅？好，呢一個啊，冇㗎啦，呢一係咪？袋冇啦，呢袋都係係咪？係呢個都係。呢個都係，呢個都係。同埋呢袋3袋。啊，做咩咁多袋？綁埋一齊，兩個綁埋一齊。因為佢一間亂咯。哦，因為佢一間就咁擺上車，佢擺上車變咗佢一間去咗亂喎。我未試過咁多人一齊捐食物啊！係喎，第一次。啊，陣容好鼎盛啊！我嚟咗4擺啊！4擺啊！ 4擺啊！你住邊度嘅？我住沙林，我女就佢睇到小紅書就同我一齊嚟咯。啊，哦，OK。所以就係非常有意義嘅工作嚟嘅，係每個月都嚟係咪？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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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好，跟你車啊！好。你跟住你，好，跟咗你又分俾我。好。好忙喎，佢搞車嘅安排喎，你睇。係喎，你睇下佢係啊，佢除咗自己嗰啲咧，佢仲要幫其他義工咧，睇下喂佢有冇嘢要幫手，如果有嘢幫手，我哋就嗱嗱聲幫佢搞掂，咁啊可以快啲出車啦。Jenny Lee。Jenny 啊 ，Jenny 你叫我 Anson 就得啦。Anson，佢係 Mango。你係第幾次嚟㗎？第4次。你頭先訪問啦，Jenny 嗰度咯。你除咗眼鏡唔認得咗？除咗眼鏡。
好多有心人咧嘅義工過嚟幫手喎。啊，係啊，係。呢個禮拜好多人。呢個禮拜多人。啊，呢個禮拜好多人。今次係特別多冇？啊，今次特別多咯。哦，特別多。我哋有幸嘅先啦。下個禮拜我哋就去吉丹。啊，有聽到，我聽到。依家仲會聚餐嘅，啱一齊喺度。係啊，一陣會聚餐啊！我哋做完義工係咪？翻嚟呢度就聚餐，佢又有啲俾啲食嘢咯，咁樣咯，睇你佢煮到乜嘢，我哋就食咩。哦，我見到頭先廚房有兩個姐姐有煮食嗰兩個。我頭先話哇，姐姐你煮得好香啊！佢唔知喺度炸緊啲咩？我聽到見有煮食啊，係啊。係啊，有時有就雞啊，咁樣咯。哇，好香啊！頭先佢煮到。我哋個車滿晒咗。因為有炸雞。收到風你係咪？頭先我喺廚房嗰度裝咗。我就話哇，好香啊！佢做到。炸雞嘢㗎嘛。你有睇我哋㗎，係咪都？有，因為嗰陣時疫情嗰陣時，你就疫情之前你哋就響大馬咗。係。所以你哋嗰陣時響大馬咗，因為我有睇你哋幾個嘛，仲有一個茶煲太太嘛。係。茶煲太太同埋一個 DJ 哥嘛。係。茶煲太太我都有見過佢，因為佢有落過嚟巴生呢度雪丁嘛。所以都有遇到佢。咁我嚟講，呢個 DJ 哥咧就一次又係撞到佢。我哋又撞到佢啦！嗰陣時疫情嗰陣時啦，去布撈吉丹啦，即係講我哋下個星期我哋要去布撈吉丹。你嗰度撞到佢啊！我撞到佢，因為嗰陣時我仲未退休，所以我哋就一班去到去檢查睇下你嘅治安啊點樣啊咁樣啊。哇！你好犀利喎！我真係睇唔出你係咁嘅年紀，你仲可以去爬山喎。可以啊。其實咧，媽咪呢個歲數唔係好老嘅，你都差唔多到㗎啦。你啊，中年少女。係啦。我哋3位女士都係差唔多啦，大家係咪應該係咧？9個孫，犀利9個孫。誇張。頭先入邊嗰個最高嗰個女仔啦，嗰個妹妹啊，小妹妹啦，就係我個大嘅孫女嚟嘅。哦。就你18歲咗。係一個印度家庭啦。印度家庭嚟嘅，多小朋友。前期就喺呢度永安呢度，就係附近噶啦。但係後來佢個老公中風咗，中風咗變開佢老公係揸攞呢嘅，佢中風咗變開去做唔到工咗。咁樣個老婆由呢度揾唔到工，佢就落咗去 KL， 落去 KL 做工就揾到工咯，喺嗰度咯。所以咁樣佢又靠唔到，佢好似係有6個小朋友，所以佢靠唔到嚟講啊，佢就冇變咯，佢就要落去 KL， 咁樣佢就響 KL 上嚟攞呢個物資咯。所以響呢個地方嗰度等，跟住我哋就攞呢個物資過去。執咗咯，因為冇生意執咗。1個月2個月前食啫喎，好似。係。我哋仲讚佢話：喂，真係越南人做㗎喎。係，我哋就唔慣佢唔曉佢食咯。我仲拍攝喺呢個位添，嗰次我。喺度拍喺呢度。我嚟過呢度咗嘅。嚟過啊。3包買，你ambil。得sana sama yuk。好啦，而家幫手咧落貨，將嗰啲食物咧交俾呢有需要嘅人嚇。係啦，因為咧佢點數跟住佢簽收嘅。咁咧佢呢一個家庭咧就專登 care 咧過嚟呢一度咧去攞食。點安啦？嗱，啲神啦，係啦，所以就我哋呢間佢仲要，因為佢要簽收，所以佢而家要點貨先嘅。大嘅咧就擠響後邊，細嘅咧擠前邊。細嘅擠前邊，冇 K 字咁咯。呢個係拆咗係，做咩綁死㗎嚇？唔係。有變嗎？Get 3 packet OK， 我們就幫忙看，然後你就對。No， 一個，你們做。Mushroom。Yes。Dry noodle, yes. Okay, instant noodle one. Yes. Milk powder two. Milk powder ha. OK. 就咁樣就掂咗。這個是跟着我們的，這個嚇。咁我哋完成一個家庭嘅任務啦。又完成咗一個啦。係一個家庭。完成一個啦，係咪？係。好。阿伯都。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